尷尬。大家好，我係方婷。呢個2025年嘅年尾咧，我嚟緊準備要搬屋啦。今日帶大家嚟睇下我一日究竟會做啲乜嘢。我係個妝先。咁呢個 Fenty Beauty 嘅 Amber 色號咧都幾好睇嘅，個鼻咧佢即刻立體咗勁多啊！近排咧就忙緊睇家私啦，save 咗好多設計啦或者 IG Reels， 但係仲未諗到咧嚟緊嘅屋企咧究竟係想點嘅樣啊！我而家嘅屋企咧其實係一個真係奶油風，比較白雪雪啊咁樣嘅。而呢個 weekend 咧就會去 IKEA 啦，同埋去深圳度睇家私啦。聽講深圳嘅家私咧會更加齊全啦，同埋好多唔同嘅款啦。呢個咧就係韓國買嘅眉 gel， 咁係啡色嘅。Estee Lauder 嘅唇膏，我層咧有 bling bling 嘅感覺㗎。今次搬出嚟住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啊！你屋企咧就太多人啦，而拍片咧如果想一個咁靜嘅空間咧係冇可能嘅，因為所以我哋成日都要爭呢個位。成家人都係 slasher 啦，好多時間都會喺屋企啦。拍嘢嘅話咧，佢哋就要匿埋喺間房，絕對唔可以出聲，都好影響到我嘅創作空間。成日都要等你屋企冇人嘅時候咧先拍到片。咁嚟緊搬出去嘅話咧，就可以多啲自己嘅空間。其實我下年都29歲啦，我覺得自己係要獨立。諗起我媽咪成日都話咧，佢係24歲生我啦，應該係28歲咧，個款都仲好似 BB 咁樣。每一個媽咪都會覺得自己嘅女咧，好似成日都冇長大過咁。Make Up For Ever 嘅碎粉，得夜晚嘅時候咧就會去正式簽約，即係好似多咗個責任感咯。咁早化妝搞邊科啊？就係因為我真係咧就要拍一條 IG 嘅 Reels 啦。今日咧係嚟 M 嘅狀態 Day 3啦，非常之差，就咁食咗大閘蟹，大閘蟹極涼啦。你嚟 M 之前食咧，簡直係致命咯。呢幾日嚟 M 係勁唔舒服啦，即係我係完全沒精打采啦。成日睇我 IG 或者去旅行好似好開心咁，話俾大家聽，我都係有情緒嘅。而家化完個妝啦，噔噔 Clean Girl 妝容，我係直頭髮好睇啲嘅 GHC 嘅直髮夾啦，就夾直啲頭髮，個後邊位咧就彎起佢，就咁做個內彎嘅啫。啲大場咧近排裝修緊啦，所以就好多人咧出入喺我窗口咧喐嚟喐去啦。跟住我咪有養貓啦，咁圓圓咧佢係勁驚啦，佢驚到咧係心臟病發啦近排。咁點樣察覺自己隻貓有問題啦？匿埋喺啲平時佢唔會匿埋嘅地方，即係譬如佢平時咧會瞓喺咧呢個梳化底嘅位置，然後咧我係喺邊度都揾唔到佢啦，跟住即刻帶咗去睇醫生。為咗圓圓佢係有先天心臟病，我哋買嘅保險咧係冇 claim 到呢一項嘅，因為佢係英國短毛啊，就好容易係會有呢個病啊。不過而家見到佢喺屋企咧行嚟行去好自在嘅樣咧，我就會覺得即刻安心好多咯。健康係最重要。呢支好用啦，就頭髮上面嘅毛毛咧剷平。即刻整齊好多，係必買咯。其實我一人工作室都有啲悶，2026年都好想招聘一啲人咧，可以同我一齊做嘢。咁如果你有興趣咧，都喺下邊 email 同我講，你有啲咩擅長，譬如係寫稿啦、剪片啦等等，真係好希望有個同事或者小助手幫我。我自己一個做嘢好壓抑、好悶啊！我平時製作影片咧，成個工作流程係點啊？而家話俾大家聽。如果係合作個內容嘅話咧，通常咧都會收到一啲 email 嘅合作邀請，即刻咧轉介晒佢哋全部去晒我嘅 WhatsApp business 度啦，可以 keep 住大家嘅 contact 啦。跟住我所有嘢都會喺 WhatsApp 度溝通啦。之後咧就會問 link quotation 啦，包括係 reels 啦、相啦、app boosting 或者 buy out 嘅錢係幾多，佢哋會叫錢。呢個就係而家嘅網紅大概收幾多錢啦。confirm咗個價錢咧就 send quotation 同埋 invoice 俾佢哋嘅。我哋就要開始寫 timeline 啦，包括係幾時交稿啦 ，first drive、second drive。呢個過程咧大概咧就會需時1個月。今日咧就係要拍一條 reels 嘅。上一份稿咧都會寫到呢個 timeline 啦，跟住畫面，跟住旁白 feel 會講啲咩咧？通常咧影嘢嗰個位咧就會好乾淨啦，之後出邊呢啲位咧就極亂啦。而家咧就係影一啲 product shot 啦，最緊要咧係揾啲有陽光嘅地方咧就會影得好睇啲啦。因為呢條片趕住出啦，咁我就係即拍要即剪嘅。而家仲有3個鐘嘅時間就要剪好條片啦 ，Let's go！ 同埋封面嘅 reels 都好重要啦，所以咧都會另外再影多張相咧去做呢個封面嘅。介紹翻先，咁我通常過片咧就會用呢一種嘅 adapter 啦，咁直接過喺部電話或者電腦度，超方便。咁啊插張 memory card 度嘅啫。我啲 memory card 因為有好多啦，淘寶買咗個呢啲裝 memory card 嘅盒啦，咁就唔會再整唔見啲 memory card 啦。我啱啱遇上咗一個世紀難題，聖誕嘅時候咧，已經 plan 好咗咧要去新疆度滑雪，突然之間有單 job 咧 confirm 咗喺26號啦，跟住而家考慮緊要唔要改機票。喺新疆滑雪咧，你搭飛機過去要5個鐘，要再搭多5個鐘嘅車先可以去到景點啊！我改機票啊，即係變相剩翻3日喺新疆度玩，勁唔抵咯！覺得我應該要去做嘢嘅狀態啦，但係咧我又好想去玩啊！呢一行咧有個問題咧就係佢啲 job 咧2-3個禮拜之前先通知啊，即係我哋嘅時間表咧就要好 flexible 啦。佢叫到你咧，你即刻就要去啊！
我而家好頭痛啊！我而家好想去玩啊！大家明唔明啊？大家咧你覺得應該去玩定係點啊？定係做嘢啊？圓圓肯食飯咧，幾乖。首先咧，我錄好晒所有嘅 video 啦，所有嘅停頓位都 cut 走晒啦，然之後將啲片咧放喺上邊嘅。冇錯啊，時間就係過得咁快啦，而家已經天黑咗啦，我啱啱終於剪好咗啦，之後 upload 上去 Google Drive 度啦，好攰啊！大家想唔想睇下我條片啊？俾大家睇下先啦。到時呢條 YouTube 片出嘅時候，應該呢條 Reels 已經出咗噶啦。我加咗勁多特效咯，好玩啊！但唔係講笑啦，我之前胃咧係有問題啦，即係做過手術啦，所以我咧飲酒而家係好小心啦。食咗呢個保濟丸之後，真係幫到我，大家去試下，仲有條裝版真係正。而家咧要即刻換衫，然之後出發去簽合約啦，耶！咁咧呢度咧前面就係一個海景啊，不過而家咧好黑啊，點樣開？呢邊咧就係廁所嘅地方啦，唔算話好大嘅個位。呢度咧應該係我之後嘅工作間啦。呢邊咧就係衣帽間，整兩個長嘅衣櫃喺度。咁樣行入嚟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咧。耶！準備要搬屋企啦，咁而家就去簽合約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個灣仔我哋最中意嘅 cafe 啦 ，ABCP 啊，有蝦有個蝦，俾超多蝦嘅。哇！呢個加我雞胸啊，勁大份咯，好誇張。最正嘅咖啡，呢個咖啡最出名，佢最中意，最唔使到嘅一隻嘢。我哋轉眼間就嚟到深圳啦，咁我哋喺路搭咗15分鐘嘅車就嚟咗呢個深圳家具廠啦，係我個 friend 推介，咁我就入去睇下尋到寶啦，好似有8000尺係咪啊？唔知，係好似好大入邊。Hello， 你好，勁多唔同嘅梳化啦，跟住呢啲布咧都可以自己再揀嘅，咩顏色都得嘅。哇！左邊張都可以瞓着咯。買下這麼大的，睇下幾靚，佢有好多啲特色嘅細凳咯，勁 cute 咯。呢個都好似幾好喎。我點樣揀梳化？我就會揀咧，一定要有靠頭。我覺得咁樣先係個屋企咯。伸出嚟電動就係我屋企嘅梳化。咁呢個梳化咧，我覺得佢樣係比較靚啲，但係咧坐上去就冇呢個靠枕嘅，幾彈咯，幾舒服。但就是2.4米的，我5000幾蚊，仲有電動呢個幾好喎。我自己本身係中意啲皮嘅梳化，皮嘅梳化就唔夠連係。我而家就考慮緊究竟要唔要皮嘅梳化。呢個係第一個鎖定嘅梳化，咁佢係圓啲啦，跟住有啲設計感，布面嘅。鎖定嘅第二個係一個皮嘅梳化，瞓上去嘅時候會比較舒服啲，可以靠到個背脊啦。咁同埋佢電動嘅可以。第三個就係呢個有氧布嘅質地啊，我覺得呢個幾好嘅都，坐得就冇第二個咁舒服。哦，同埋佢都可以變成梳化床嘅呢個。如果顏色嘅話咧，我就會揀呢個米白色啦。我哋啱行2樓啦，佢仲有3樓同5樓。哇，呢個梳化都幾好睇。呢個好似係好出名荷葉梳化，中唔中意啊？笑茶。哦，好。其實呢個都幾舒服咯。我同佢隻腳唔同，我隻腳短啲，呢個位就啱啱好90度咯。佢呢啲奇特梳化都有咯，好搞笑咯。點樣坐？呢啲係咩質地？邊個中意呢個梳化 ？Vintage Classic。Kendall Jenner 咧，佢出咗一個嘢咧，就話係呢啲梳化中意呢啲 vintage 啲嘅。呢個咧就係我睇咗勁耐，揾咗佢勁耐嘅。呢個1800啊，我識揀呢個。一見鍾情就係咁嘅意思。呢個真係幾靚，大開眼界啊！呢個北極熊咧仲有金鏈嘅咯。我哋啱啱就行咗3個幾鐘咧，就終於買好咗4樣嘢啦。咁就係一張梳化、一個細嘅凳、台同埋床，總共4樣嘢咧 total 咧，大家估下幾多錢？11000蚊到啦。咁樣運費運埋嚟香港咧就係1900蚊到嘅咧，都算係 OK。因為我喺淘寶睇咗好耐，因為本身梳化咧我一定要試過咧，我先會咁買啦。喺香港啲梳化大多數都係皮啊，會貴啲，可能萬幾蚊一個咁樣嘅，性價比都唔錯。如果大家都想嚟行呢度嘅話，就將佢嘅 contact 放喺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片，我就記得 share 我 comment 啦，share 你片，今日介紹張睇，今日下片再見啦，拜拜。好攰，食飯啦〜